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天鹿。呢件石呢，你哋而家睇呢，就覺得好靚啊，好靚。之前都靚嘅，但係唔係咁嘅樣嘅，唔係咁嘅樣嘅。呢度即係專登趴低啲，所以紅咗。你攞呢度嚟同呢啲地方比，你就知道變得幾大。因為之前呢度呢係黑黑地嘅，我都唔明白個客就咁用隻手玩，都係玩到紅咗嘅，犀利啊！佢自己磨啊，自己磨。可能有啲地方未足夠，磨得未足夠，但係靚咗好多啊！本身嚿料就靚噶啦，佢係最唔好呢個位咯。大青花地咯，佢所以做到呢度。其實呢啲地方好白噶，肉質好白，肉質好白，靚啊靚！天鹿呢度本身嗰個舊原石有個窿啊，所以做咗入去咯。但係呢啲皮色幾靚。